我 handle 唔到，但我收藏到。OK，即係哇，好多嘢都好靚㗎啦，啲收藏品，咁點一定係擺喺身上咧？冇錯，係啦，收藏絕對啱嘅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倒你米，呢句咪擺落去。歡迎翻到嚟冇標講標嘅環節啊！呢個我哋都做咗唔少次嘅，真係啦，使乜啫啊！冇辦法啦，有時即係我哋即係啲消息太快，我哋快過個標嘅供應，係咯，所以我哋做嘢有效率就係咁啦。每一次冇標講標咧，多數都係講 Venezianico 嘅。Venezianico 我哋上個月拍咗一條香港版天星小輪嗰個啦，係咪？嗰個反應非常之好啦，瞬間就已經售罄啦。玩完香港之後，我哋到玩日本啊！今次係啊，今次玩咩啊？冇標啫，係啊，冇標都飛翻幅相俾人睇下，大佬。好彩你咁渣啫，要咩大家嚟試嘅。有冇日本風情話？有喎，係啊，即係啲回憶翻晒嚟喎。係啦，有咩回憶咧？日本風情畫咯。係啦，有咩咁代表日本嗰個風情咧？係啦，和紙係啊，同埋呢個嘅水墨畫。係啦，今次佢都係沿用翻 SNL 嗰隻殼。係啦。咁但係咧個標面就玩第啲嘢喎，係墨繪啊，墨繪啊，係啊，墨繪啊。頭先你講過啦，和紙啊，其實個標面呢一幅咁靚嘅圖案，佢用翻日本傳統嘅和紙嚟做翻呢個標面嘅。但係聽聞呢個製作工序係過程都有啲複雜喎，交俾你即係 elaborate 一下。係啦，嗱，而家你畫面應該會見到啲片段㗎啦。其實咧，你要見到咧，嗱，水墨畫大家都即係有啲認知啦，應該都會就係嗱，你抹張紙濕咗，啲墨水印上嘅時候，其實會化開，有漸變咁嘅效果。而且一幅靚嘅畫，無論水墨畫咧又好，或者唔同嘅畫作都其實有層次㗎嘛。有景深、有前有後，咁先有意境啊嘛。成件事係咪？其實咧，犀利啦 Venezianico 咧，其實係用咗一個5度嘅移印工序，咁就頭先你見到嗰啲片段啦，嚟捕捉咧水墨畫咧裏面啲咁細膩嘅一啲 texture 嘅。其實我見到呢一幅畫咧，嗰個畫面啊，都真係好有日本風情。例如有啲咩咧？有鳥居喎，係啦，係喎。然之後有一個好似嗰啲日本嘅漁夫喺度撐緊船啦，然之後啲遊客嚟㗎啦，應該係。OK 嗱。咁另外呢一棵係咩樹咧？會唔會係櫻花樹咧？係咯，櫻花定話嗰啲唔知會唔識分梅啊？唔知係咩樹啦。有 feel 啊，但係總之有 feel 嘅，有構圖嘅，係啦。唯一有啲我覺得唔係太似咧，就係後面嗰啲山水啦。後面啲山水似桂林多啲。OK，廣西版係啦。同埋其實而家呢啲咩水墨畫咧，其實日本嗰邊咧畫水墨畫咧，都係一個禪修冥想嘅過程嚟喎，係嘛？即係其實都關品牌事嘅，因為品牌我哋都係叫威尼斯係咪？係，即係話咧，哇！東方 culture 當呢幾百年嚟以點樣去同西方嗰邊係融合？其實咧，日本嗰個即係你話水墨畫嘅 culture 咧，都係14世紀開始引入咗日本裏面㗎。咁然後就真係喺寺廟度啦，禪修佢哋咧嚟畫畫咁，其實好簡單記筆已經表達到咧每幅畫啲精髓，好堅。嗱，呢隻錶雖然佢沿用翻 SNL 嗰個殼啦，又係用翻個表態機芯啦，咁但係咧呢隻錶我覺得嚇唔係咁易 handle 㗎，中意嘅人就會好中意，唔中意嘅人就唔中意㗎啦。因為首先個畫面水墨畫嘅 dial 啦，然之後仲要配條紅色嘅帶喎，你個人 handle 唔 handle 到咧？我 handle 唔到，但我收藏到。OK。即係哇，好多嘢都好靚㗎啦，啲收藏品，咁點會一定係擺喺身上咧？冇錯，係啦，收藏絕對啱嘅，係啦，如果唔係倒你米，呢句咪擺落去，可以。